好開心啊！我哋正你流淚，所以我流淚咧，成為今個星期嘅 Chill Club 冠軍歌啊！咁啊，借呢個機會就多謝一聲呢首歌嘅製作團隊啦。首先有填詞嘅陳永謙，跟住有同我哋一齊監製嘅，今次就係有 Wilson Chow， 仲有嘅就係編曲嘅阿 Nick Wong， 仲有幫我哋 mix 呢首歌嘅阿森關麗森。仲有嘅就係所有喜歡呢隻歌嘅你哋啦，亦都要多謝一聲嘅就係製作 MV 嘅 Half Talk， 咁能夠將我哋呢個之前嘅三部曲呢個故事繼續延續落去，亦都多謝佢，多謝阿 Jason 同埋阿 Angela， 可以撥到時間嚟參與呢一件事，再一次多謝你哋，多謝 Chill Club。你流淚，所以我流淚。未流淚的這些年，後悔到很累。你的最新好友不會問我是誰，已經徹底洗去痕跡，怎麼搞亂思緒？你流淚，所以我流淚。在前面的新生活，你切勿錯手打碎。回憶是暗街窄巷，不值一看，只得唏噓。再碰面，誰也不准哭，微笑也許都不對。即刻用 ViuTV App 同上 Viu.tv 免費重溫，更多精彩節目任你選擇。